我哋 final 嘅上船，我哋都唔知我哋點樣嚟嘅。係啊，大家係咪睇睇我啲本室先啦？我哋stay 嗰個餐就行呀，救命！呢日我哋再次真實睇唔到 Crete 呢個地中海第5大島有幾大，一直以為咧係要去行啱附近，結果早晨啊各位，我哋而家去緊邊度咧？買啲啊嘛。咩啊？唔係去緊邊度咋？去緊啤爐咋？我哋而家喺呢個行而家出發，唔係而家係已經出發咗幾粒鐘啦。今朝係喪屍一樣冇得起身，跟住諗唔到可以點樣過嚟呢個灘度上船。唔想好似我哋咁頻能，報團早起嘅常識啦。只要你可以早上8點鐘準備出發，就可以安排埋酒店接駁服務去 Kissamos 碼頭上船，唔使自己諗辦法過去。我哋係唔知即係模模糊糊就上一架船啦，但係嘅中間有好多嘅波折嘅，一陣再心思，一陣再講。7個鐘頭嘅 tour 咧，直落到接近下午6點先會返碼頭。酒店接駁連船票價錢咧就53歐每個人，淨係船票咧就40歐一個人。兩個景點巴魯斯拉觀色湖逗留大概2個半鐘 ，Honrosa Island 咧就1個鐘45分鐘左右。其實而家跌咗個電話落水，係啊，好明啊！我哋兩個喺度勁wow，我哋到返嚟啦！哇，哇唔得，哇哇唔得，哇唔夠。巴魯斯咧就喺 Crete 西北角呢個 Rambouillet 半島同埋隔離個石山仔合而成嘅色湖奇景。呢個係有咩特別啊？呢個沙灘講下。呢個係一個島啦，就係其實咧，我哋突然間會帶大家去一個高位啦。咁嗰個高位望落去咧，就會見到其實呢度係有一個地殼嘅變動一啲地質運動。S 呢度講緊嘅其實係 Santorini 嗰邊嘅火山島形成，所以要更正一下 Crete 呢度唔係火山會入邊，主要係歐洲同非洲板塊碰撞而成。呢個位咧，都係唔知咩礦物質嘅原因咧，令到啲顏色係咁嘅一個。係咪有粉紅色啊？又再更正下，粉紅沙灘咧其實就唔係礦物質，係海裏邊嘅微生物啊、珊瑚啊、貝類啊，同啲沙長年沖刷、磨蝕、沖積到岸邊而成嘅。咁呢度啲沙係唔可以拎走嘅，雖然畫得好靚。又係我哋啦！今日係唔轉嘅時間啦，一定要迎風點得，好大風啊！嗰啲水係好凍㗎，雖然你好似而家個太陽好猛烈咁樣，咁但係其實咧嗰個溫度咧係好宜人，好宜人嘅。跟住海水係冰涼嘅，咁所以其實又大風啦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其實我有少少唔係太想落水，因為係有少少凍係。知我唔知錯，冇錯。介紹下呢啲牌子先，一啲㗎。大家睇下啲水顏色，上低寫咗啲嗱，啱唔啱啊？寫啲顏色嚟，係咯。好，我哋你會唔會？係咪可以浸落水啊？高唔高？我哋嘅旅遊節目主持人馬嘉烈。Hello， 我係無對白主持馬嘉烈。做新聞報導員啦，我係一個市民。今朝發生咩事啊，何小姐？我哋嘅中旅旅行團遇到少少阻滯喎，係咪啊？今朝嚟講咧就比較即係老舊咯。中旅旅行團就係唔可以睇，但係我哋已經盡晒力㗎，因為今朝早我哋知道我哋起唔到身嘅，咁但係起唔到身之餘都要諗啲方法去㗎嘛。我哋朝早歷經過嚟係歷經萬難嘅路程，嚟啦。咁咧呢度咧其實係一定要從船過嚟嘅，咁唔係就咁買
同埋係裝飾櫃。可以走慢啲㗎，不過複雜啲。喺巴士站度最先啦，俾人哋選夠位啦，跟住選等你有啲嘢。係啊。點解我會報 tour 係因為我知道每日得一班巴士嚟過巴黎嘅，但係原來佢又冇 transfer 啦，因為太夜學啦，咁今朝就 arrange 唔到同我哋呢個學生。因為我哋咧就其實冇校鬧鐘就我有校鬧鐘㗎。校嘅點鐘？我校咗7點幾咯。你校7點幾？跟住我撳熄咗。咁但係我唔識做。跟住我又知道嗰班巴士8點半先起身啦。咁我哋點幾兩點瞓，我覺得8點半巴士就出去巴士站我哋嘅，咁所以我就揾下唔同嘅 flexible。點知原來呢個係一個真係應該大家帶大家睇下得一隻大船，係一日得一隻。你 miss 咗嗰班巴士嗰班船咧，咁你就咗個日㗎啦。你可以中午嚟嘅，係少咗幾個鐘。總之就係好難 arrange 個 transportation 嘛。我哋10點搭船，我哋9點鐘仲係喺北文嗰度落水，跟住之後咧我哋又巴士又趕唔切啦，跟住的士又唔知點樣接啦，咁就研究究竟係咪即係可以 call 的士啦。咁咧上網咧就揾 call 的士，但係原來都唔係好多選擇。之後咧就焗咗出去澳餐嗰度睇下有唔同車可以接，或者揾 travel agency。跟住之後咧就去咗諗住去一個比較差嘅地方，咁點知咧啲 travel agent 咧都未開嘅，可能就於是咧我哋就落嚟揾咗個珠寶店嘅 shopkeeper 下問佢啊，我哋點 call 的士？佢就好快手咁樣就即刻入。打電話啦，打完電話咧就大概3分鐘之後就幫我哋 call 到的士啦。咁的士咧就又係3分鐘，30分鐘聽嚟咧先可以上到。好似唔止30分鐘。呢一個即係出發住嗰度都有相當距離，需要40幾 km。係啊，咁所以即係42 km 嘅時候45萬歐元，後尾仲多人嘅，所以60幾再多人，60幾 km。跟住我哋就順利去到嗰個 port， 跟住之後咧就我哋喺架車嘅 taxi 嘅上邊咧就問嚟 confirm 呢一個 tour 同埋個行程嘅，咁然之後咧就同你講就係有上船，咁所以終於喺船上邊有位。跟住我哋兩個就喺呢度啦，唔好理咁多，總之結局就係我哋喺呢度啦。即係嗰個taxi 都60歐，即係咯，即係500幾港紙，但係都值。計啦，算啦，要計一計。翻嚟我覺得係冇錯，係好即係有啲轉折啦、波折啦咁。但係咧啲海灘啊，成個環境咧係超值。我哋頭先翻個船前其實大概好似都有5個鐘以上咁所以而家其實再我哋有架船咧喺度等緊我哋，我哋1間2點半又要再上翻船去。另外一個 beach 啦，咁我哋嘅係啦，十碧沙。Anyway 咧，我哋就係一切都揾啱啦，你嚟去到啦，有個超靚嘅景點啦，搭便再去到個 beach 啦，再去到個 Pink Beach 啦，亞洲個唔係 beach 嚟嘅，個爬山嘅一度。哦，行山我真係 bird view 啊！我哋期待中女點樣行山。我啲膝頭哥又要再帶翻啲 protection。好正啊！總之呢度係超值啦。船上咧有自費嘅飲品、午餐、零食供應。大概半個鐘 hiking 都有啲挑戰，300幾級唔多平整嘅石級，爬升到海平面以上137米嘅山上。不枉此生啦，對得住個膝頭哥。就會嚟到呢一個威尼斯王國喺16世紀起嘅堡壘。我哋而家喺邊啊？我哋而家喺唔識讀Gravosa 聽嗰邊啊，係潘聽咗啦。呢邊，再嗰啲。哇
Crazy Water。Crazy Water。我呢個膝頭骨有問題嘅，終於都戰勝咗呢座山啦！我哋上咗嚟呢個 fortress， 你睇下，無敵大海景，無敵。我食先，係宇宙無敵。同埋我哋都算對得住個膝頭哥，即係而家咁嘅狀態，我哋都完成。同埋我盡快要飲完一個汽水，跟住之後半個鐘頭之後落翻山。大家係咪睇睇我啲護膝先咧？係有護膝嘅，大家係咪真係想睇？我覺得係咪虐待自己？其實你哋睇。中女旅行團戰勝咗座山啦！依家我哋落翻山要踩一踩水先。哦，有啲水。中女旅行團已經入咗水啦，上山下海，而家好吉腳。我哋終於都會合啦，因為頭先行落山嘅時候個膝頭哥太痛啊，所以而家要浸落水，浸下個膝頭哥。熱水先得個凍水，浸下個膝頭哥，希望有排效果。好靚啊啲水！提提大家，上面呢個 Barlos 加 Grandrosa Tour 咧，每年大約11月至到次年嘅4月咧，都會季節性停運。想淡季出行嘅朋友咧，就最好提前聯絡旅行社 confirm 下啦。我哋今日嘅 tour 完啦，跟住而家想飲一杯好靚嘅唔知咩，但係突然間俾咗杯紙杯嘅橙汁我。不過係堅橙汁，堅味。都係因為我同埋堅西瓜，仲有堅薯片，仲有咩？絲索，仲有堅海景，同埋堅晒。死下先啦，拜拜。因為我哋琴日中隊咧去咗 shopping，叫條姐去 shopping，嗰個地方叫咩名？嗰個叫做Rathlon。係咯 Rathlon 嗰度咧，如果我哋話9點鐘翻嚟嘅，跟住之後咧，突然間行過，即係去巴士站嘅途中咧，跟住就望嗰啲紀念品嘅 shop 啦。我哋大家2個鐘佢就嚟啱我行，不如我哋 shop 咗上次先翻去嘅下邊啦咁樣。咁所以咧就我哋搭咗11點鐘個班，10點鐘個班巴士去到11點幾先到達嗰個巴士嗰個班，所以搞咗嘢。我哋搭咗好耐巴士都未翻到下而家，我睇 Margaret 窿到。今次中旅又經一事長一智，夏尼亞嘅海水雖然唔可以錯過，不過趕車趕船兼上山下海，翻到入醒我哋已經謝晒皮。所以我哋今日嘅討論係喺馬沙山6公里2點幾先瞓醒，所以咁而我係一早瞓咗，你都唔係早好多。奉勸各位早啲 book， 兼之前嗰晚早啲唞。我哋其實而家變咗做之後翻到第2個，希望。夏尼亞，救命！阿尼亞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哪班歌星嚟？總之嗰啲人啊，廣州話嘅夏尼亞。話咁快嚟到 Crete 嘅最後一日啦，想睇我哋點樂而忘返？記得 follow 同 subscribe，唔好錯過下一集啦！